廣告啊！打針，原來熊媽媽已經變咗天上嘅星星，一直陪伴住我哋，仲送咗小小熊給我們一家。從此之後，熊爸爸、小熊同小小熊在熊媽媽嘅陪伴下，幸福快樂地生活。親愛嘅孩子，想喊嘅時候就喊啦，想笑嘅時候就笑啦。一切嘅快樂同埋憂傷，我哋都唔能夠避開㗎。但你要記得，你係好寶貴㗎，你係值得被愛，都值得去愛人。好好活着，要記住，永遠有媽媽愛你，媽媽。點啊？咩？生日的咁多喎？咩啊？喂！哎呀，等我幫你碌下佢。哎呀，得唔得㗎？唔好越碌越深啊！偉賢都係咁用呢個嘢碌㗎。你碌，你碌完就我碌。哇，好靚喎！林明，幫我畫個 pizza，唔該。呢度一個。林永，hello。你唔理細姨啊？唔該晒 Renee，幫我哋湊林永。而家三大長老啊，忙過我哋啊，湊孫嘅時間都冇。爹哋媽咪啊，做咗成世人嘢，仲要幫你湊孫啊！唉，趁閒得就得去玩啦。係，咁佢多啲時間玩，咪少啲時間煩我哋咯，仲好添。拜拜。Sunny 咧真係好型 Renee 咧都真係好可愛㗎，雖然佢平時好酷，但係其實對人好溫柔，好為人着想。我哋真係好彩。係。你點影都靚㗎。預備，1、2、3，嚟多張，笑得開心啲。1、2、3，好靚啊！可能我哋呢一代都係幸福嘅，可以用方便嘅方法留住一啲過去嘅痕跡。